我係鄭永佳州議員，代表法特到 Brooklyn。18年前咧，我爸喺移民喺美國，同埋我喺唐人街出世。我爸唔係第一個做嘢咧，唔係做唐人餐館，不過做意大利餐館。嗰時間我記得咧，同我阿媽講咧，我爸成日話咧，佢哋識焗麵包咧，你成日有工做啊！呢個係真啊！我都識焗麵包。而家咧，呢個係我哋3個 turn 而家選舉，點解咧？我好嬲，我唔中意而家係紐約，而家有事，我唔中意嗰啲人成日加稅，我都唔中意有嗰啲華人喺 outside 咧係打我哋蝦我哋華人，我都唔好中意。我喺唐人街出世嗰代咧，係我哋幫自己幫人。華人咧、唐人咧自己幫，點解唐人街好細？而家咧，我哋有個3個唐人街，有咁多個人，我哋都有90萬人喺紐約啊，900,000都好多啊！而家咧，我係正式一個 voice 俾我哋華人，點解咧？我係真華人，我係真喺美國出世，同埋咧，我喺24經驗咧喺軍人。我喺阿富汗打仗，而家咧我同你打仗，而家嗰啲而家係嗰啲民主黨咧，唔係支持我哋華人，唔支持我哋華人喺國家喺個family。我正式係支持我哋華人 support 我哋。我支持係嗰啲特別嗰啲 high school， 我支持嗰啲 gifted and talent program。不過我唔支持咧，我唔支持運動費，呢啲係正式係一個稅，俾我哋華人咧唔啱，影響我哋生意，影響我哋去返唐人街俾9蚊，都冇意思。我希望咧呢個11月咧係選我 ，thank you。